雪糕有白灼晒。喂，你可唔可以當睇唔到啊？好肚餓啊 ！Hello YouTube，我係 Y Y， 講咗咁耐，我終於都的起心肝拍2026第一條 YouTube 片啦！第一集我哋食甜品，希望大家由年頭甜到落年尾。廢話唔講咁多，即刻去邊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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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而家就買咗一個係拿破崙泡芙啊，佢超靚仔啦。咁咧佢係買完之後咧會即場再擠啲 cream 落去，面層咧仲會再隻燒過啲焦糖喺度嘅。咁我非常期待佢嘅口感嘅，因為我就咁用力啲咧，都見唔見到啊？哇，幾邪惡！跟住咧，而家試下先啦。哇，好好食啊！跟住咧，佢個酥皮咧係好輕盈，好輕盈，然後咧唔會話戒嘴嘅，但係佢真係好脆，好酥脆，食落去咧係會有呢個牛油嘅香氣，同埋佢啲 cream 咧甜而不膩啊！我覺得，我就咁食個 cream 試下先，好滑，好滑。佢入邊係加咗雲呢拿籽啦，咁所以你食落嘅時候咧，會嗰個雲呢拿香氣咧會更加突出嘅，我覺得係出色嘅。之後嚟嘅呢一間咧，我係已經有食過佢哋嘅葡式絨滑蛋撻噶啦，係真係勁好食勁脆。佢脆成點啦？擺到第二日啦，佢個皮咧都仲係好似第一日咁脆嘅，呢個超勁！你哋要聽聲啊，真係。佢嘅皮咧真係層層分明，好似千層酥咁嘅，都係好輕盈嘅。入邊嘅蛋漿真係好滑好滑，呢個係重點推薦，12蚊抵食。咁同埋呢度咧有個 challenge 啦，你買完嘢食攞張單過嚟咧，咁就可以有呢個貼杯 challenge 啦。咁我而家就試下先，因為係好困難嘅，我之前試過都真係唔得㗎，計緊試㗎啦。我好勁㗎，我好勁㗎。20秒咯，係啊。我好勁㗎。喂，你可唔可以當睇唔到啊？你可唔可以當我有20秒啊？當你有20秒啦。多謝你。同大家介紹嘅呢一間咧，都算係尖沙咀再入少少嘅位，但係佢哋嘅乳酪咧係真係好好食嘅。咁我而家就試咗佢哋嘅新出伯爵茶乳酪啦，佢呢度有2個嘅，係啦，有黑芝麻同伯爵茶，咁我就揀咗伯爵茶試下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啦，都幾靚仔嘅，係真係。咁我就咁試咗佢個乳酪先。平時咧，坊間咧應該唔會好多乳酪雪糕有伯爵茶嘅。做到有伯爵茶嘅味道啦，咁雖然咧佢都只係滲啲茶粉上去嘅，但其實咧係都食到有伯爵茶嘅味嘅，都幾香。伯爵茶乳酪雪糕入邊有奶凍、曲奇同埋麻薯，佢嘅伯爵茶奶凍咧都食到有伯爵茶粉嘅味。好啦，今日終於都跨出我嘅一大步，久違地拍咗條 YouTube 片，希望你哋會中意啦。最緊要幫我 CLSS， 雖然未知有冇第2條片，但係如果你哋有多啲留言嘅支持同埋鼓勵，咁我相信咧第2條片會好快出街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